喺病嘅裏邊咧，係最怕一種咧係不能夠自主嘅，就係失控嚇。失控到點樣咧？你可以手舞足蹈啦嚇，甚至乎講嘢咧都唔能夠講得好清晰啦。又甚至乎你去洗手間咧，大小二便你都唔知係開邊樣嘅咧。嗱，咁嗰啲叫失控啦。咁但係有冇人嘅靈病咧係可以去失控嘅咧？咁嗱，大家聽聽。係各位觀眾，係日月居嘅日師傅啊，今日嘅靈界物語新嘅一輯咧喺度同大家見面啊。今日嘅主題咧係失控。咁失控咧係邊種人會失控嘅咧？就係其實係佢自己想做嘅嘢，或者唔想做嘅嘢咧，佢自己根本係唔能夠自主，嗰啲叫失控。咁啊就頭先開場白咧都有講到啦，哇隻手突然間自己會喐啦嚇，佢唔知道隻手點解會咁喐啦，甚至乎咧就講嘢都係噶嚇，好似人哋發咗口夢咁講嘢咯嚇，瞓緊覺會講緊嘢咯嚇，咁啊就甚至乎係去廁所咁啦嚇，你唔知道去到係開大啊定開細啊咁樣，嗰啲叫失控啦嚇咁樣，咁甚至乎咧係有一種病咧叫柏金遜症嚇，柏金遜症咧係每個人咧係會擺動咯，隻手會喐啦嚇，自己會咁喐啦，嗰啲叫柏金遜症嚇咁樣噶嘛嚇。咁啊最近咧就有一個善信咧就向我哋去求助嘅，咁佢都唔係一個人嚟嘅，佢應該係同埋個親人嚟嘅。咁但係呢個善信咧都係一個上咗年紀嘅一個女性嚟噶啦嚇，咁樣噶啦嚇，即係佢做得阿姨嗰啲咁樣噶啦嚇。咁佢就係佢嚟到嘅時候咧，佢係冇坐定過噶，佢坐喺度咧，就好似而家我做俾你睇咧，就係咁樣噶啦，佢坐喺度就咁樣噶。咁啊就原來佢坐喺出面嘅時候咧，隻手咧都係會咁樣嘅嚇。咁啊到嚟啦，咁我就覺得通常我唔係一個醫生，我哋只係一個靈界嘅法師嘅啫，我就覺得佢應該有啲嘢喺個身裏邊有問題啊。咁我 check 啦，咁啊 check 咗個身裏邊咧係真係有靈界喺裏邊嘅，有靈界係唔止一個嘅嚇，都係有幾樣嘢喺度。咁但係佢就話佢咧就去以醫學嘅數據 check 咗咧係有柏金遜症，而佢嘅呢種柏金遜症嘅證明咧就喺個腦裏邊嘅4個係呢個係前腦、左腦、後腦、前後左右啦，咁樣講啦嚇，簡單啲講。係應該會有一樣嘢係存在咗，係要鞏固呢個腦嘅，而佢其中喺4個腦裏邊嘅方位係有一個係冇咗鞏固嗰個叫做物體，不過唔係好清楚嗰個詳細名稱啊。咁喺呢個欠住你先。咁佢就有柏金遜。如果柏金遜有啲嚴重嘅話咧，係連嗰4個都冇晒嘅，但係佢冇咗一個，所以佢根本唔能夠平衡個人，唔能夠平衡。咁就咁講啦。咁但係當我哋問嘅時候咧，我哋請觀音菩薩係同埋六臂大黑天咧係入佢身度去查嘅時候咧，就話佢唔係柏金遜症嚇，就因為佢唔係柏金遜症，而係佢根本個身裏邊咧係有靈體有邪靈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同佢做啦。觀音菩薩話可以同佢做咁樣講。咁結果做咗之後咧，佢會點咧？喺第一次做咗之後咧，佢就即刻坐起身啦，試下行下啦，睇下點樣啦咁。都做咗時間唔少噶，都有90分鐘噶。嗱，90分鐘嚟講對我嚟講，其實都係叫做唔少時間噶啦嚇。咁90分鐘到啦，咁起身行啦，行前行後啦咁。但係佢有樣嘢係唔同咗嘅，係個身體嘅動感啦，同埋隻手喐動咧嗰下咧，同埋咁揈咧係當堂係少咗嘅喎。係靜咗嘅，甚至乎條腰個身個擺動咧都少咗嘅，咁樣嚇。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就係一件好事，證明係我哋做咗個嘢咧，佢係真係有反應嘅，係得嘅。咁我哋 check 咧個身體裏邊咧嗰啲靈體就冇晒噶啦，但係佢仍然影響咗佢係會咁喐。點解咧？因為嗰樣嘢就已經係將你個神經線咧係震壞咗，或者將你嘅神經線嗰個叫反應堆啊。係個反應係留咗喺度，仍然係有繼續嘅反應。咁我就要同佢講啦，嗱，你咁樣而家做咗證明咧，你係得噶啦，你身體冇嘢噶啦。但係我哋用一個好老土嘅說話講，就係如果我插咗呢一刀，
我掹翻出嚟嘅話咧，你係已經插咗刀噶咯。係啊，張刀係唔喺度啊，不過你插咗刀，你傷咗啦嘛，流緊血啊嘛。咁而家你嘅現在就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我建議佢嗱，你要翻嚟咧，你當覆診啊，你真係要當覆診，你翻嚟。咁我就好啦，咁佢就好聽我講，佢就依時依後都係翻嚟。咁初初嚟嘅時間咧就密啲嘅，咁啊1-2個禮拜咁都要密啲嘅。咁後尾咧我就話你唔使啦，你再過2個禮拜嚟啦。咁嗰2個禮拜之後咧，我就同佢講，都已經哇好得七七八八咯喎，因為佢一入到嚟咧，我啲同事見到咧已經係唔同咗個人，佢唔會話隨風擺漏咁入嚟啦，隻手又冇揈啦。咁但係咁佢屋企嘅過渡期裏邊咧，啲家人咧就講反射翻俾佢聽啦，或者佢後尾過幾日又喐翻，不過又喐得冇咁緊要咯，係即係偶爾間又再咁喐下咁樣咯，咁後尾就冇啦。咁但係咧係越嚟越少，就越嚟越少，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去到咁樣靜止咗。咁咧，咁靜止之後咧，咁嗱，其實咧喺做呢個過程裏邊咧，我諗大家好少聽到嘅，其實係要做啲乜嘢咧？係因為佢本身咧，佢去 check 到4個腦裏邊咧係有一啲嘢係唔齊全啊，鞏固個腦裏邊咧，所以話佢患咗柏金遜症。但係我哋唔好理佢係咪先啦。總之我哋喺靈體嘅裏邊咧，喺情裏邊咧清晒之後咧，然之後佢身體裏邊佢能夠有呢種反應堆嘅話咧，佢就應該個大腦有問題啊。首先將個大腦裏邊咧係入咗法內先嚇。咁呢個你可能未聽過噶，但我哋喺佢4個前後左右嘅腦裏邊咧係入咗4位文殊菩薩落去。喺每一個腦裏邊都坐咗個法落去，即係話佢4個腦裏邊咧，喺東南西北裏邊4個方位係裝咗4位文殊菩薩。點解會4位嘅咧？嗱，係白文殊啦、黑文殊啦、黃文殊啦、紅文殊啦，係4位文殊菩薩坐咗落去。因為點解要請文殊菩薩？你唔請金剛手菩薩咧，或者唔請第2個佛母來咧？係因為文殊菩薩係智慧噶嘛，係將文殊菩薩智慧去填翻佢腦裏邊去。通翻晒佢，係擺到咗嗰個歪咗嗰個軌道咧，係嚟到收翻正佢。咁呢啲嘢咧係唔係一晚就得㗎？係個法係坐咗落去，但係要慢慢將佢回升翻嘅。因為點解咧？係你話由一個病嘅人咧，一日之間就冇病咧，呢個係唔可能㗎嚇。咁就算傷風有個尾啦，係咪先啦？咁所以咧，慢慢將佢擺翻正佢。好啦，咁跟住佢慢慢一路咁適應，佢要適應期嘅。咁咧，咁佢腦咧，比如你話你個腦個血管係塞咁啦唔係話夾硬就咁樣揾就通咗佢咧，係唔得噶，係要慢慢咁嚟到將你咁去通咗。所以通波仔咧係唔會好似你見到人哋射波子嘅咁，射一個咁彈，冇人咁通波仔噶。通波仔係慢慢咁樣去噶。咁我哋文殊菩薩做嘢，將佢腦裏邊嘅神經咯。個神經裏邊唔係淨係感覺嗰種為之個神經㗎，係個腦裏邊嘅接收能力咯，接收到啲乜嘢啦，同埋係個腦裏邊嘅反射啦，同埋嗰個感應同埋個思想嘅運作裏邊嘅平穩咧，係全部受個擺渡同埋係塞咗嘅，同埋唔通嘅，全部同佢執翻晒位佢。呢樣嘢你聽過未啊？好新鮮啊！你仲有啲嘢你會仲新鮮，去聽下。啱啱講到就話將4位文殊菩薩咧個法請咗入去佢個腦裏邊坐咗喺度啦，咁樣講。咁但係你可能質疑一樣嘢，話乜你可以請個菩薩入去一個人個身嗰度嘅咩？咁樣講，我可以話俾你聽咧，我係得嘅，但係唔係代表個個亦都唔係話代表世上只係我一個唔係個個做到嘅嘢。不過咧係我又唔相信世界上咧只有我做到咁呢個係關乎於乜嘢咧？呢個關乎於係同物中之間嘅關係，同埋你嘅係嘅修為上嗰個高低厚薄咧，都係有關係，同埋個緣分好有關係，同埋前世今生都走唔開都有呢啲嘢嘅咁都有好多成因嘅。
咁好啦，咁將個腦鞏固咗啦，咁然之後仲要做啲乜嘢咧？唔係淨係做咗4位文殊菩薩咁簡單喎，喺腦裏邊嘅腦髓體嗰度咧，係將4位文殊菩薩嘅法結合埋咗為一個，再入去腦髓體裏邊坐咗位喺度，然之後再將佢嘅4個腦裏邊咧係落咗我哋嘅法柱落去，喺4個腦裏邊咧都東南西北鞏固住佢個腦嚇。咁你講呢個法柱，呢個法柱係咪金剛柱啊？唔係，係法柱，係一個係以法嚟到去做咗個好固定嘅、好實力嘅，將佢撐起咗。咁然之後咧，就再將佢身體所有嘅係唔通嘅血管咧，係全部同佢逐步通翻佢嚇。然之後咧，喺佢心肝脾肺腎裏邊咧嚇，嗰啲咧都要將曾經有個戾氣、歪氣、邪氣全部洗晒佢，即係我將佢個人咧喺身體裏邊嘅嘢咧全部洗翻佢，洗白咗佢，然之後再裝翻個人氣入去嚇，裝翻個佛氣落去。咁而喺呢個人嘅身裏邊咧，其實唔少嘢嘅佢全個身裏邊咧，以我當時記得咧係裝咗12個法柱入去個身度嘅，由膊頭開始啦，隻手啦嚇，對腳啦同埋腰啦，全部裝晒嘅。咁呢度呢啲位都裝晒，咁裝嚟做乜嘢？就因為令到佢隻手唔好繼續咁無端端咁喐啦。咁唔單止裝咗個柱落去將佢固定佢，仲有係落咗係不動金剛落去嚇。同埋不動菩薩落咗去咁一個不動金剛同不動菩薩落咗去之後咧，係將佢個人咧係嚟到佢喐動嗰個機會咧係減少咗佢，令到更加穩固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好快就成效到喺翻嚟覆診嘅3次4次裏邊咧，已經唔見佢嘅手咧係無端咁喐啦。咁仲有咧就係你會發覺喺個內臟裏邊嘅心肝脾肺腎裏邊咧，佢做法唔單止將佢去清洗咗同埋再裝翻晒個陽氣入去，仲裝翻晒陽氣入之後咧，將佢嘅5臟6腑咧係全部開翻光，然之後再將佢包容咗，包晒殼落去咧係包晒個法落去咧係同佢結界完之後咧，跟住再將佢喺心肝脾肺腎以外嘅嘢咧嚟到再寄存係成差唔多20幾30個金剛手嘅菩薩入去㗎。咁點解有咁多㗎？原來我哋喺密宗裏邊咧係有紅金剛亥母37位，黃金剛亥母37位，藍金剛亥母37位，仲有4面金剛亥母37位。嗱，呢啲可以裝入去㗎。咁裝入哇，咁佢呢個身咪會爆棚咯咁。嗱，呢樣嘢又有一樣嘢係你未聽過㗎，係當擠咗落去之後咧，就要去同佢去對應佢嘅反應啦。你有冇覺得呢度覺得入邊係頂住個胸先，頂住個心，頂住個肺，頂住個氣管？如果冇咧就得啦。如果有嘅咧，我哋就要同入邊嘅菩薩講，入邊嘅佛母講，個氣力咧，嗰個升上嚟嘅力咧，係同個人咧係唔係好平衡啊？降翻低佢啊，降翻低佢嚇。咁降翻低佢真係得嘅喎。我曾經試過唔止一次咯喎，有啲人就哇真係個力好大啊！我覺得甚至乎大到個心頂住啦，甚至乎覺得我心裏邊咧係膨脹啦，會咁樣。咁但係你覺得好神奇，哇！你可以擠咁多藥去嘅咩？啲菩薩會俾你擠落去嘅咩？嗱，其實係咁樣嘅，係擠咗藥去嗰個咧係菩薩嘅一個分身法，就唔係正身法。係分身法入咗去之後咧，佢就會喺裏邊咧係記咗嗰個法身喺度。然之後咧就係有限期或者無限期因人嘅緣分啦，就嚟到喺裏邊咧係行法噶啦。一行親法嘅話咧，就好似嗰個機器咧就一路個齒輪咧係冇停噶，就全日24小時，一年365日係冇停直到去到幾多年，或者可能去到佢終生嗰日要睇佢嘅病情，睇佢情況嚟到咁樣做嘅。咁但係你可能會問，喂，咁樣係咪實醫得好咁樣？嗱，呢個醫法嘅講法，即係我哋喺法界裏面去醫人去做呢種嘅方法嘅話咧，就係係醫咗喺法界裏邊，即係話曾經有靈體影響過嘅嘢，甚至乎由靈病變咗正病。咁但係當正病嘅時候咧，呢樣嘢我哋係咪繼續去做咧？係會加持性咁做，但係咧佢都要食藥㗎。正式嘅西醫嘅藥或者中藥都要食嘅，即係其實係法同埋藥咧係同用嘅
係啊，即係法同埋藥係同源嘅咁樣做噶。咁好啦，咁兩者都係去混合翻去做，咁樣咧就因為佢本身個人咧有咁多嘢喺身裏邊咧，已經去到其實虛晒噶啦。好啦，咁將佢做咯，咁做翻佢。我哋曾經係試過有一次咧，都係以頭先嗰種嘅方法係嘅佛菩薩，不過我哋就嗰次就係行邊一個咧，係行大威德金剛噶，係將呢一個有肝癌嘅人咧，同埋個肝後邊嗰度已經有癌擴散咗嘅嘢咧，由大威德金剛咧係將佢全部封晒佢，等佢唔好再擴散。如果再擴散嘅話咧就好麻煩，因為個 cancer 嚟噶嘛，係結果真係得嘅，由第3期尾一路降到去第2期，我哋做到噶。咁樣，咁之後佢嘅事我哋就唔交代啦，因為我哋都唔係講咗佢啦。咁但係呢個係做到噶。咁但係你可能話，哇咁如果我嚟睇症，咪可以咁做咁樣？咁嗱呢一個咧就要講乜嘢㗎？我哋都要問個菩薩同唔同你做，因為點解咧？就你嘅福德啦，同埋你嘅業報咧有幾多咧？咁我哋都要去問過先知，就唔係個個都話嚟做就做得嘅咁樣㗎。咁講翻頭先嗰個女士啦，咁佢嚟咗第3次同第2次又好有分別啦，咁但係咧佢偶爾間會喺屋企度咧就搖擺過會喐過，咁去到第4次咧就開始已經好正常啦。咁我話如果你仲有一次嚟多一次咧，你就可以完晒啦咁樣。當時做第4次嘅時候咧，佢有一個感覺，每一次都有個。不過做完之後咧，我發覺起身由張凳坐喺度起身嘅時候咧，我個人咧係輕咗個，佢唔知點解咧，我成日都覺得個膊頭呢度咧係會撳住我個，咁但係點解要係撳住你咧？係因為你以前嗰啲咁嘅精靈啊、邪魔啊嗰啲咁嘅靈界物啊，係撳住你個身喎。原來如果你有法眼，你發覺咧，原來佢係喺個膊頭嗰度咧係有嘢咁撳，好似孭住咁樣噶，所以你咪覺得個膊頭成日撳住你咯。咁但係當做完之後咧，佢覺得個膊頭係唔會撳住佢噶。嗱，咁佢就係咁樣，咁跟住去到覺得個人哇已經係由7成去到8成啦，回復翻啦咁樣。咁嗰時證明咗有一樣嘢，佢根本係冇柏金遜症。嗱，有啲人話柏金遜症冇得醫噶，咁但係我哋菩薩一開始話佢唔係柏金遜症。嗱，如果佢話唔係嘅話，就即係有醫啦。咁我哋問菩薩，佢有冇得做啊？做到噶，做咁樣。嗱，呢個失控咧就好嚴重噶。因為呢個失控嘅話咧，係你唔能夠知道隻手會做乜嘢。咁我又未見過柏金遜症啲人咧就攞把刀去斬人，唔會咁樣噶。但係失控到咁樣咧，就你日日都好似唔知係咪做緊自己噶。你行路咧係咪打直行嘅咧？係咪行緊直路咧？仲有你行得出街咧，你唔識翻屋企喎。嗱，呢個先恐怖喎。所以點解有啲人話哇呢個人失咗蹤喎？我媽唔見咗喎，我個婆唔見咗喎。老人家唔見，通常有呢啲症嘅人咧，都係上咗年紀嘅人嘅，50歲以上嘅，好少話40歲有柏金遜症，我未聽過嚇。咁可能真係有嘅，我唔係即係好世界化嗰啲人嚟嘅，我唔或者呢個世界咩人都有嘅，可能嚇，即係6歲都有糖尿病都唔出奇嚇咁樣咯。咁但係咧，我就未聽過後生會係有柏金遜症嘅。咁但係咧，證明咗一樣嘢，好開心嚇。係啊，喺醫學嘅報告照4個腦咧。係有一樣嘢係唔齊全，但係都能夠同佢代替翻。咁後尾咧，佢仲每一次出嚟咧，都坐我哋個佛壇前面咧，我哋有水晶啦，咁佢都好開心坐喺度睇啦。有啲咩可以去加持下佢自己啊個能量啊，即係吸收嘅能量啊，聚集個能量喺身度啦，咁係好好噶。咁咧就佢都好，由於佢有反應。佢個反應都係一路係良好啦，咁所以我同佢講，我你都帶啲一啲係水晶物啦，例如水龍珠嗰啲嘢啦，咁樣令到你個人咧個人緣同埋咧係各方面，尤其是彩色水龍珠咧係對你更加好啦咁樣講，咁佢都有聽嚇，咁佢仲個次一請咧請咗2條，有一個就請俾個女嘅，係會咁樣噶。嗱，咁我哋就唔係一個推銷，唔係賣廣告，不過呢個係事不離實咧，係的確當日嘅過程係咁樣。咁佢而家仲我講緊呢個節目咧，佢仲一次翻嚟覆診㗎，咁但係由佢一推門口入嚟咧，就已經知道咧，佢同上次嘅人咧係唔同咗噶啦。嗱，咁所以話俾大家聽咧，失控呢樣嘢咧係如果當有靈體入到你身裏邊咧，而做緊一個唔係你自主嘅事咧，你係好慘嘅。係啊，你食唔食到飯嘅咧？食咗飯落個口吞唔吞到落個喉嚨？會唔會吞嘅啦？呢個真係個問題。一嚿飯等落個口咧，咬5分鐘都唔吞嘅。
去廁所咧就去2個鐘頭都唔出嚟嘅，哇！咁嗰啲咧就真係其實難聽啲講咧，生不如死嚇。咁所以我諗就大家都係有陣時話年紀大喎，機器壞咧係啱嘅，不過有啲嘢咧都係未雨綢繆啦，注重下自己健康啦，有咩唔妥咧就即刻嚟到去揾真係醫療啦、報告啦，睇下自己數據點樣啦。但如果喺啲冇數據之下嘅嘢，而你做緊一啲係反常嘅行為嘅話咧，咁你哋就真係要揾下法科嘅師傅咧，同你去研究下啦。咁當然啦，咁邊啲係叫好，邊啲係壞咧，你應該都有一個自己嘅評定同埋個目光嘅。咁但係有時啲嘢都講緣分嘅。好啦，咁我哋大家緣分咧就今日就去到呢1分鐘啦，去到呢1秒鐘啦。咁我哋下一次再繼續我哋緣分。OK， 好，阿彌陀佛。